飽飯冇嘢做，不如我哋揾啲嘢嚟玩下啦。我好耐都冇玩過飛人棋啦，一唔一齊玩啊？好啊！咁我揀顏色先，我揀藍色。我姓黃，咁我揀黃色。我就梗係揀我最中意嘅綠色啦。好啦，咁我開始先，可唔可以俾粒色我？唔該。我就識啦。唉，話時話，而家成日出街都要戴住個口罩，真係有啲焗㗎。少少啦，但係都冇辦法㗎啦。而家呢個新冠狀病毒咁嚴重。哇！我覺得你哋太誇張啦，使乜咁驚啊？吓？你真係唔好輕視喎，尤其係你出街嗰陣時啊。如果你四圍摸，例如扶手、牆上或者其他物品而存在咗一個病毒嘅話，再觸摸你嘅眼睛、鼻同埋口，病毒就好容易進入咗你嘅身體，感染到㗎啦。咁我出街唔周圍掂咪得咯。哇！你好危險喎，俾張紙巾你先。打乞嗤或者咳嘅時候一定要用紙巾揞住啊！唔該你啊。你注意下個人衛生啦，同埋為咗我哋嘅着想，唔好喺度四圍散播病菌啊！冇錯，如果你冇紙巾嘅情況下，你可以用手踭嘅內側去遮住。當然最緊要係之後記得去洗手同埋洗手啦。知道啦，咁我而家拎去有蓋嘅垃圾桶，掉咗張紙巾，跟住去洗手啦。我哋不如戴返個口罩，跟住先再同佢玩啦，會安全啲㗎。係嘅。記住，如果有唔舒服嘅時候，就最緊要去睇醫生啊！抗疫小貼士由對話體驗一班視障同事合力創作及演出。